咧簽名會，宅男分台親香澤。Rainbow 同5個師妹出盡力，都係得個100零人睇咋，買書嘅仲得個20幾個添，印咗1萬本，真係要諗計 sell 啦。喂，冇咩啊你啊？喂，睇住係啦，背脊啫，兩手唔好喐，係啦，唔好喐，隻手唔好周圍掂啊，係啦，額頭嗰個啊，係。印住俾人揩油喎。嗰個啊 ，OK， 好。咁你好驚咧個波會跌落去啊！即係跌個心口嗰度咧，都好擔心啊，同埋好尷尬咯。但係相信我哋嘅 fans 咧都係受到教育嘅。咁信得過 fans，唔怪得有宅男 fans 奮身支持啦。佢哋仲話動漫節會出限量 figure，係咪唔着衫㗎？都會係以得意啦同埋係靚為主先嘅，咁但係就唔會以即係唔會太意識不良咯。但係俾人發現寫真集有錯字喎。咁我個手稿咧其實係得1個錯字啫，但係其餘另外我有即係3個錯字咧，其實係唔關我事㗎，係校對嗰邊係打錯字。賴人好似唔係咁好喎。